大家好，新嘅一集又係 Mr. Lee 就同你哋大家傾下偈啦。咁啊，教大家嘅喺大灣區嗰個上網嗰個細節啦。咁其實呢，有好多人呢都唔知啊 Mr. Lee 做咩嘅，淨係知道呢就話教大家改路由器啦。嗱，其實每一個入嚟睇我嘅頻道呢，我都希望佢可以得到我嘅知識啦，可以幫到佢哋啦。咁其實點解要改路由器啊？咁首先要講翻就係話，我哋大家翻嚟大灣區最主要係做咩呢？就係話享受生活啦。咁做一啲平時喺香港做到嘅嘢，因為其實喺國內呢，其實上網呢都係好困擾大家。咁譬如話睇電視又睇唔到，WhatsApp 啊、YouTube 啊都係好辛苦咁先可以開得到。咁如果喺一個屋企入邊有一個路由器，佢可以做到好似喺香港生活，譬如話WhatsApp、YouTube 同人哋社交都好啦，係完全冇問題。咁有時出街飲飲食食，咁夜晚翻到嚟屋企，咁想睇下新聞啊，睇下電視啊、Netflix 啊，睇下呢啲 movie 啊之類，都可以做到嘅話，嗱，其實係每一個香港人都希望有嘅生活。咁其實我哋而家翻到嚟大灣區呢，其實遇到呢一個問題呢，其實就唔係一個好大嘅問題。嗱，最重要呢就係話佢哋即係啲網友啊，揾唔到一個途徑去做呢樣嘢。咁好多人呢就走去鴨寮街啊、華強北啊，咁買呢啲裝置翻嚟。咁佢哋都會反映翻俾我聽呢，就係話時得時唔得，上到又上唔到。咁其實佢哋好需要呢方面嘅知識，咁我呢一個頻道呢，就主要呢就係講呢樣嘢，咁希望呢就幫到大家啦。咁譬如話喺香港生活，大家都係努力賺錢啦。咁其實翻到嚟大灣區呢，即係希望即係話有一個舒適嘅環境啦。咁尤其是而家喺香港啊，食個飯啊，即係基本嗰啲快餐呢，都成60蚊㗎啦，已經去到。咁但係咧，我哋上到嚟呢一個大灣區咧，食個飯咧都係講緊貴啲啊，都係30幾蚊嚇，30幾蚊叫做貴㗎啦。係啊，即係如果你講喺呢一個國內嚟講，30幾蚊其實係貴。咁我平時間唔中落去食嗰啲燒臘飯咧，係15蚊，即係嚇得我一跳啊！咁15蚊食唔食得㗎？咁點會唔食得啊？一定係食得啦，因為國內嘅物價咧係普遍咧都係比較平。咁我哋習慣咗好貴嘅生活嘅話咧，就會覺得10幾蚊食唔食得㗎？咁其實大家可以放心啦，都係咁樣生活啦。咁即係話喺香港100蚊，翻到嚟國內啊，等於200蚊，你話幾好使啊？咁如果你話對一啲我哋喺香港唔係話揾好多錢，譬如話住間屋又話好細啊，咁翻到嚟平平地買層而家啲樓都好平啦嚇，就60-70萬咁已經好大㗎啦。咁坐喺個 sofa 度，有個陽台，又可以睇電視，又可以玩手機。咁呢個呢，就係正正個個都想有嘅生活。咁其實講咁多嘢呢，都希望就係話幫到大家去處理所有嘅問題啦。嗱，但係呢，因為呢，我以一敵百啊，咁所以呢，有時好多人問我啲問題呢，譬如話基本嗰啲我都會答佢嘅。咁但係有啲比較複雜啲，點樣做，要手把手咁樣去教你呢，就 Mr. Lee 就會比較困難。嗱，我希望就係話我拍多啲片俾大家睇，就充實你哋。咁你哋盡量呢，就自己自學，盡量自學，因為我一個教唔到咁多人啊。咁所以希望就係話你哋自己盡量去學。咁如果譬如話有啲上咗年紀或者係根本都冇呢方面嘅知識嘅話呢，咁其實你哋都可以揾我嘅。咁我有上門服務，咁或者係一個叫做後台嘅服務。咁總之你收到我幫你處理嘅路由器，咁跟住你一插線呢，你就用得㗎啦。咁如果譬如話要整全屋 WiFi 或者係一啲網路上嘅嘢呢，其實我都係我個強項啦，因為我喺香港就係做呢樣嘢。
咁所以係唔需要太過擔心就話揾唔到人啦。咁起碼阿 Mr. Lee 都會幫你嘅咁樣。咁如果係啲小問題嘅，咁希望大家呢就自己多啲睇我啲片啦，就自己學。咁有問題呢就可以喺嗰個問答區嗰度呢就問我。咁如果係好多人問相同嘅問題呢，咁我通常就會拍一條片呢，就會教大家。嗱，譬如話今日係講啲乜嘢呢？就係講 myTV Super。咁其實 myTV Super 呢，我都講咗好多集㗎啦。咁但係呢，原來有好多細節呢，大家都未領略到。咁我今次呢，我就講得比較詳細啲。咁同埋今次呢一集呢，我就會介紹多3個機場俾大家。咁呢3個機場呢，我係針對性係 myTV Super 用嘅。咁咩叫針對性呢？就係話其實大部分嘅機場呢都可以睇到 myTV Super。最緊要就係話你揀嗰個地區一定要係香港。譬如話 Now 啊，其他佢哋都譬如話開 TV 啊，佢都要指定你係香港呢，你先至打得開嘅。咁如果唔係太過熟嗰個操作嘅話呢，你會發覺就話啊，點解有時睇到，有時睇唔到？咁我今次呢一集呢，我就針對性教大家呢一個操作。咁而家呢，就我哋去一去個電腦嗰度，咁呢我就教你點樣去處理呢一個問題，就順便教你哋呢3個新機場有啲乜嘢嘅好處喺邊度。好啦，嚟到電腦嗰度呢，咁我今日就講呢3個機場啦。咁第一個機場呢，就叫做火星聯盟。咁呢一個機場呢，我都試咗一段時間，咁啊出嚟嘅效果都唔錯，咁啊所以呢，就介紹俾大家。其實我都試咗成20-30個噶啦，咁我就揀最好嘅俾你哋，咁你自己呢，就自由發揮。嗱，嗰啲乜嘢登記嗰個咩 login 啊嗰啲呢，我就簡略啦，我就唔講啦，因為我估大家應該都會識啦，點樣 email 登記嗰啲。咁我就唔逐個講，因為希望就係話濃縮翻啲精華俾大家，唔好每段片咧講到咁長啦。呢一個火星聯盟咧，咁佢嗰個購買嗰個訂閱咧，嗱佢都好大眾化嘅，10幾蚊至到去100幾200蚊都有。咁大家就按自己嘅需要啦。咁一般咧，我就建議譬如話40幾至60幾呢啲啦，就唔好買太平啦，因為太平嗰啲計劃呢，佢通常都係縮減咗嗰啲功能，同埋個速度冇咁快。咁我哋要中等。咁呢一個機場咁個特色喺邊度呢？就係話佢係直接話咗俾你聽，佢係支援 Netflix、TVB、BBC、HBO， 佢已經係直接支持㗎啦。咁佢嗰個專線呢，就都幾多㗎。咁所以呢個其實我都幾中意。咁呢就介紹呢個機場。咁大家如果要去買或者係想去入去睇嘅話呢，就去我 YouTube 下邊嗰個問答區嗰度，咁我就放低咗啲link 俾大家啦，大家可以 click 入去，自己揀自己中意嗰個。咁呢一個呢，就佢如果你買咗之後呢，咁我哋睇翻佢嗰個首頁呢，咁點樣攞嗰個叫做訂閱呢？咁嗱，佢呢個首頁呢，就放咗喺呢一個叫做一鍵訂閱呢一度。咁我哋 click 一下之後，嗱，其實佢有其他掣，咁我哋淨係揀第一嗰個複製訂閱地址，我哋撳呢一個，嗱，複製成功。咁跟住呢，我哋就貼上去個機場嗰度，咁就做就得㗎啦。咁細節嗰啲呢，嗱，我講完機場之後，我就走翻去個路由器教你哋點樣做。咁而家我講咗呢一 part 就係話第一個叫做火星聯盟。咁嗰個地址喺邊度攞呢？就話埋俾你聽。攞咗之後，然後貼上去嗰個路由器嗰度，跟住更新佢就得㗎啦。好啦，第二個叫做 GSOU。咁呢一個機場呢，同火星聯盟呢都係好相近嘅。咁佢都係直接 support TVB、myTV Super 啦、Netflix 啊嗰啲。咁佢本身嗰個商店嗰個服務呢，嗱佢個價格呢就比較偏平嘅，偏平。但係呢個網速呢就會低少少。咁佢行100個 Mbps。咁
咁但係如果我哋唔係愛嚟打機嘅話咧，或者淨係愛嚟 WhatsApp、YouTube 咧，佢又 OK 嘅喎。譬如話睇MyTV Super 快唔快啊？都 OK。咁會唔會太平冇咁好咧？嗱，其實平有平用，貴有貴用。咁大家咧都係按自己嘅需要去購買。咁我成日都強調一樣嘢咧，就係話你要自己去試，唔使問啊李生邊個好啊，因為李生話嗰個好就未必會啱你嘅。最重要就係你自己親身去經歷啦。而家講緊都係講緊幾十蚊，咁嗰幾十蚊就希望自己去試下，有個體驗咁樣咯。咁好啦，購買咗之後，咁跟住咧，佢呢度咧有一紮嘅訂閱地址，嗱，見唔見到訂閱地址？咁我哋究竟係攞邊一個咧？嗱，其實如果我哋係放落去個 Open Cash 嗰度嘅咧，我哋係揀翻 Cash，咁令我哋 click 一下啦。咁跟住咧，我哋揀複製 Cash 訂閱。好啦，複製咗之後，然後跟住貼上去就 OK 嘅啦。咁其實呢個就唔複雜嘅。嗱，其實今日咧，我教你哋做設定嗰個機場咧，我會教埋另外一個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喺呢度都講埋呢一個。隔離仲有一個叫做 SSR， 咁呢個 click 一下都係複製。咦，咁咪有兩個咯，係呢個一陣間我講嗰陣時候咧，我就會話俾你聽，因為唔同嘅工具要唔同嘅地址，就唔係話好似頭先嗰個火星聯盟咁樣咧，佢一個地址可以搞掂晒。佢呢個機場咧要分開兩個嘅，咁呢個大家要留意下。咁好啦，講完呢度之後咧，嗱我又再講第三個機場。咁呢一個叫做 Nice Cow， 咁呢一個都係反應啊各樣啊都 OK 冇問題。譬如話開埋 TV Super 嗰啲又係好快嘅。咁跟住咧，我哋睇翻佢嗰個購買啦。嗱，佢都係好大眾化㗎，10幾蚊、20幾蚊，咁啊60幾蚊、80幾蚊，有啲40幾蚊、30幾蚊。嗱，佢好多 plan， 咁大家咧都係自己走入嚟睇。咁你覺得邊一個好嘅，你就自己揀。咁揀完咗之後，咁我哋購買啦。購買完咗之後，我哋去翻嗰個首頁嗰度，我哋喺呢一度叫複製訂閱鏈接。咁我哋 click 一下，我哋複製咗條 link 之後，都係放翻去個 Open Cache， 即係嗰個 VPN 路由器嗰度貼上。嗱，大概機場咧，我就會而家講咗呢3個俾你聽。咁邊一個最好啊？咁嗱。其實3個都有佢自己，我希望大家自己去試。Mr. Lee 咧就唔會特別推介邊一個係最好嘅，呢3個都得，唔係唔得，冇排名分先後次序。咁點解唔測一個叫做嗰個速度測試啊？嗱，其實速度測試咧對我嚟講，我感覺個意思唔係太過大啊。因為點解咧？譬如話我喺我呢度快，唔等於喺你嗰度快咯。咁同埋我驚誤導咗你哋，就係話邊個最快就個個去晒嗰個。咁我唔希望有呢種情況出現。我希望大家係平均咁樣走去每一個機場，唔好大家走埋一齊。因為走埋一齊咧，就全部人都會上網唔開心㗎啦。因為大家都一齊慢啊，咁樣。咁大家分開佢，自己揾自己嘅小宇宙。OK，咁而家咧我就好啦，複製咗嗰啲地址 link 之後，點樣去放落去呢一個VPN router 嗰度咧？我又再話俾大家聽。跟住咧，我整好咗之後咧，我就測試嗰個 MyTV Super 嗰個效果俾大家睇。好啦，嚟到呢一個畫面，咁我上嗰集咧就介紹你哋用 Open Cache 啦。咁佢呢一個功能咧係比較強大啦，就係話佢有自動選擇嗰個功能喺度。我哋打開右手邊呢一個 dashboard， 打開咗佢之後，咁跟住咧佢就會顯示你所有嘅節點。咁而家係揀咗自動選擇嘅。自動選擇嘅好處咧就係話佢邊個快佢就走去邊個，咁邊個慢啊佢就唔愛。咁所以譬如話你哋嗰啲 WhatsApp 啊、YouTube 啊、Facebook 啊嗰啲咧，佢就完完全全可以全部都可以用得到。嗱，但係個缺點就係話，我今集就講MyTV Super 啦。如果你唔喺香港，你走咗去台灣、新加坡，咁你個 MyTV Super 咧，明明我琴日都睇到啊，點解今日睇唔到？因為佢走咗去台灣，咁你咪睇唔到咯。咁我就教你哋點樣去固定佢。
咁固定佢呢，我哋最好就用第二個功能。咩叫第二個功能呢？就係呢一個叫做 password。喺 OpenCache 上邊有一個叫 password。咁佢呢個呢係可以固定咗你喺邊度嘅，佢唔會周圍跳嘅。其實佢都可以周圍跳嘅，不過我教你哋固定佢。咁點樣固定呢？首先我哋要喺個機場嗰度複製嗰條 link 啦，複製咗之後，跟住然後打開個 password。咁點樣加上去啊？就係喺上邊呢一個叫節點訂閱，跟住喺下邊呢度撳新增添加 ，OK， 添加我哋俾個名佢啦。咁我求其打啦。咁跟住咧，然後貼上你哋個機場 link，跟住然後走落去下邊嗰度保存並應用。咁等佢一陣之後，佢彈出個畫面之後，我哋就要開始揾佢啲節點出嚟啦。跟住喺下邊藍色呢一個手動訂閱全部嗰度撳一下，咁跟住咧佢就會揾究竟你哋嗰個節點喺邊度。嗱，佢而家揾到35個，揾完咗之後，咁邊一個節點係用得嘅咧？咁樣我哋走去呢一個節點列表第二呢一個，咁打開咗佢之後，下邊呢一度有35個，我哋撳一下。咁跟住咧，佢香港咧有1、2、3、4，有4個，呢度有4個香港。咁其實佢呢一個機場咧，香港係比較少，不過都唔緊要啦，最緊要佢係得啦。咁我哋撳一撳 URL 測試，撳4個，因為我哋有4個香港，我哋睇下邊個係最快。嗱，第二嗰個咧係超咗時啦，咁啊第三嗰個咧有114，越低就越好嚇。咁跟住咧，我哋揀第三嗰個，咁好啦，走翻去左上角有一個叫基本設置，咁跟住撳一下，跟住下邊呢度主開關撳一撳，跟住我哋揀第三嗰個香港1、2、3呢個，好啦，揀咗佢之後，跟住下邊 UDP 係咩嚟嘅咧？呢個係打機用嘅，通常我哋就用翻與 TCP 節點相同。我哋撳完咗之後，跟住然後撳保存並應用，嗱咁佢就會運行㗎啦。嗱，但係頭先咧，我 OpenCache 嗰度我行緊啊，咁所以我要熄咗佢先，唔可以同一時間行兩個㗎，因為佢唔知你想用邊個，因為佢會變咗有2個節點啊嘛。咁我哋首先呢個 OpenCache 頭先我唔記得熄，我而家熄翻去先。好啦，等佢熄咗之後，好啦，未運行，咁我哋撳翻嗰個 password，咁跟住咧，佢呢度咧就行緊㗎啦。咁點知佢行緊啊？我哋睇上邊呢一度咯，綠色3個綠色，跟住百度就係話國內網啦。咁我哋測試一下，睇下佢嗰個速度。嗱，而家可能我頭先嗰個 OpenCache 影響到佢。咁我哋熄咗佢，跟住再嚟多一次保存應用，等佢行多一次。嗱，其實 VPN 咧間唔中咧都會有啲古靈精怪嘢出現啦。咁總之還原基本步唔得嘅就重新再做一次。嗱，百度 click 一下，嗱佢而家行到啦。跟住谷歌即係 Google 啦，YouTube 啊嗰啲都 Facebook 啊都關佢事嘅。咁嗱佢都正常。GitHub 就係美國嗰邊嗱。都好多人用啊，佢轉唔到綠色，紅色就係少少繁忙。跟住然後撳翻 Instagram 都冇問題啦。好啦，大部分都係綠色噶咯喎，咁跟住咧就完全冇問題。咁我哋打開嗰個YouTube 咁得唔得啊？嗱，打開 Google 入邊 YouTube 呢度 ，OK 呢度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就完全可以開到噶啦。嗱，而家佢就已經係行緊啦。咁我哋打翻開嗰個My TV Super，咁係咪睇到咧？嗱，我哋撳翻另外一個畫面，俾大家睇下先。嗱，我放咗喺隔離。咁跟住咧，嗱嗰個My TV Super 啦，我就已經駁好咗噶啦。咁跟住咧，入邊呢度有好多 Apps 啦。咁我哋開翻個 My TV Super。嗱，而家我係定點。嗱，未連線成功，呢度寫住未連線成功。咁我哋睇翻個 WiFi 先，睇翻個 WiFi，睇下佢嗰個連線 O 唔 OK 啦。走翻去我自己嗰個 WiFi 嗰度，呢度
好啦，寫住已連線，OK，已連線。咁我哋跟住撳翻去個首頁嗰度啦。咁跟住我哋打翻開嗰個 My TV Super，再入多去一次，跟住然後揀左手邊 TV 呢度 click 一下。咁我哋撳翡翠台，嗱，咁佢咪直接開咯。嗱，你記住，如果你個機場唔啱，或者你個機場繁忙，佢係冇咁快會開到嘅，好似窒窒地。嗱，而家我揀啱咗之後呢，佢就可以即刻可以開到啦。嗱，轉翻去無線新聞台啦。咁我呢一個方法呢係次次都得嘅，完全冇問題嘅。嗱，而家咪完全打得開咯。咁嗰個叫做 Open Cache 嗰個係咪唔得啊？咁樣嗱，其實 Open Cache 呢，佢本身因為佢功能比較多，佢冇呢一個 password 咁靈活啊。嗱，我哋走翻去嗰個畫面嗰度。嗱，其實 Open Cache 而家我睇下佢走咗去邊度先。頭先佢都喺香港，因為咧香港嗰個節點咧，佢有時即係我自己估計咧，佢係俾佢 block 咗。咁而家因為我行緊嗰個 password，我一定要停咗佢先，停咗佢就主開關呢一度唔好剔。嗱，其實我哋睇翻下邊，見唔見到佢用緊 Hong Kong Cable Television Limited 嚇？佢用緊有線寬頻嗰條網線。咁好啦，停咗個主開關之後，跟住我哋保存並應用，跟住然後我哋打翻開嗰個Open Cache， 跟住咧，然後我哋撳翻個運行。其實喺呢個時間咧，我就將嗰個 My TV Super 咧就熄咗佢先，跟住然後再開。嗱，我試下用 Open Cache 睇下佢開唔開到嗰個 My TV Super。咁而家着咗嘅咯喎，咁我哋其實我哋點樣知道佢着咗呢？我哋睇翻個運行日誌喺呢度，打翻開。嗱，佢會寫得好清楚，佢做緊啲乜嘢嘅。咁譬如話呢度中間寫住咩下載失敗喎，其實佢係想睇下有冇啲更新啊，佢冇更新，咁佢就會顯示失敗。咁最高呢度呢，寫住 Open Cache 啟動成功，咁跟住呢，就係完全冇問題㗎啦。咁我哋撳翻嗰個 dashboard， 撳翻佢，咁跟住呢，睇下佢而家係去邊度。嗱，而家佢走咗去台灣，咁好啦，我哋又出翻嚟，我個 My TV Super 呢又開翻啦。好啦，佢走咗去台灣喎，咁睇唔睇到啊？我試下開翻佢。嗱，其實佢走咗去台灣你唔知嘅喎，你一定要開着個手機或者係開着個電腦，咁你先至可以睇得到。咁而家嗰個 Super 開緊啦，咁我哋等佢一陣，等佢 load。嗱，見唔見到話俾你聽，你個地區唔啱，跟住就話唔可以用 VPN。嗱，見唔見到同一個機場佢有兩個結果？個結果就係話，如果我用 password 頭先啊，我係即刻可以開到嘅。咁而家我用 Open Cache 我就開唔到。咁但係對比翻，譬如話我開 YouTube 咧，佢又正常嘅喎，完全冇問題嘅喎。咁所以其實好多人都用唔到 My TV Super 咧，就係調校方面嗰度出咗問題。咁我今集咧就其實主要係教大家點樣去可以好穩定咁樣睇到 My TV Super。好啦，咁如果用手機咁點啊？咁樣嗱，我攞個手機出嚟再教大家點樣轉。嗱，手機轉咧就唔係好困難嘅，咁都係慢慢一步一步咁樣教大家啦。嗱，第一個動作，首先我哋個 WiFi 一定要揾翻嗰個VPN router 嗰個 WiFi 名，咁啊跟住咧就打翻你哋 VPN router 嗰個密碼，一定要連咗線先，因為你唔連線咧，你係入唔到去嗰個 VPN 路由器嘅。咁好啦，打開嗰個上網，咁我哋打開嗰個瀏覽器，咁跟住咧，因為我哋 WiFi 已經係連咗線啊嘛，咁跟住咧，我哋喺嗰個網址嗰度就打192.168.6.1。嗱，我教你哋全部都係用6.1㗎。咁如果有啲人唔記得改啊，或者係第二啲 number 咧，咁你自己 check 翻嗰個位置喺邊度，
打完呢個之後，跟住然後撳前往。咁個 VPN 路由器呢，佢就需要你打翻密碼，咁你就打翻自己個密碼入去，跟住撳登錄。嗱，而家我哋係用手機嚟做，唔係用電腦嚟做。嗱，手機同電腦個分別喺邊度呢？因為佢比較細啊，所以佢大部分嘅功能呢，佢就縮得比較細啲。來來去去都係撳嗰個三劃，喺左上角有個三劃，撳一下，咁佢彈個 menu 出嚟之後，我哋揀服務，跟住呢，然後揀 Open Cache。咁而家呢嗰個 Open Cache 呢，我就未運行㗎嚇，因為我係用緊嗰個 password。咁呢一陣間我就教你哋點樣去改，咁同埋嗰個 dashboard 喺邊度。咁我係打開嗰個 password，咁跟住呢，我哋呢度係縮細咗嗰個畫面啦。嗱，而家嗰個password 呢就已經係行緊㗎啦。咁如果我哋要轉第二啲地區嘅話呢，我哋喺嗰個叫 TCP 節點，跟住然後 click 一下。跟住然後你哋揀咯，揀日本、新加坡、美國、印度嚇，隨得你哋啦。咁你揀完咗之後，跟住佢右手邊有一點，俾你點一點去，咁佢就得㗎啦。咁好啦，如果我要停或者係要轉去嗰個叫 Open Cache 嘅話呢，咁我哋首先喺主開關呢一度要熄咗佢先，唔可以同一時間着兩個。跟住走到最底，保存及應用。咁等佢斷咗線，好啦，斷咗線之後，我哋撳翻個三劃，跟住然後揀 Open Cache，咁跟住咧，然後 click 一下嗰個運行，咁佢就可以控制到嗰個 VPN 路由器咧，佢就重新再行一次。咁 Open Cache 嘅好處就係話佢係可以揾最快嗰個位置俾大家啊嘛。咁所以咧，通常我哋如果唔係睇 MyTV Super 嘅話咧，正常就應該係用 Open Cache 嘅。咁我哋睇翻個 dashboard，咁究竟佢而家帶咗我哋去邊度呢？嗱，打翻開，跟住有一個叫自動選擇，我哋撳展開，展開咗嗱，佢都係去台灣。暫時佢覺得台灣係最快，咁佢就走去台灣。咁如果你自己手動轉香港嗰啲冇問題，不過個唔好處就係話，你用唔到佢嗰個自動轉換功能啦，因為你自己手動啊嘛。你自己手動呢，就話佢一人多你上唔到，咁你就點解上唔到嘅咁你又要搞一大輪。咁所以呢，我係建議大家呢就用自動選擇。咁另外有時或者係好窒喎，或者好多人用喎，可唔可以調校快啲呢？其實我哋走到最底嗰度呢，有一個叫做測速嘅，呢度測速右手邊呢度，我哋撳一下個測速。咁跟住呢，佢就會重新話俾你聽邊個係最快。嗱，而家係香港係最快，咁佢呢一陣間呢，佢就會自動跳翻去香港。咁呢個係我哋係唔需要理佢嘅。好啦，嚟到呢一個畫面翻出去，咁我哋要睇埋 MyTV Super 啊嘛，咁我哋撳三劃，跟住撳 password， 跟住呢，Open Cache 要熄咗佢先，熄咗佢，唔可以同一時間行。喺運行中呢度，我哋熄咗佢啦，熄咗佢。咁跟住等一陣，等佢轉翻紅色關閉，因為佢運作咧都要啲時間嘅嚇。咁啊，等佢做完咗之後咧，咁就會好啲。嗱，而家出咗紅色 ，OK， 未運行咁啊，即係 OK 啦。跟住我哋撳翻 password， 咁跟住咧，我哋着翻去主開關呢度 click 一下。嗱，有機會我哋而家用緊呢一個香港02呢一個呢，佢有時會多人嘅，會多人。咁我哋就會轉另外一個。咁佢暫時呢度呢有4個，你中意用邊個都得嘅，冇問題。咁佢固定咗個好處呢，就係話 MyTV Super 佢一定走唔甩嘅啦，一定睇得到嘅啦。咁我哋嚟翻嗰個畫面啦。咁我哋去翻頭先嗰個畫面，等我着翻部機先。嗱，我哋嚟翻呢一個香港版小米盒嗰度啦。咁我哋手機嗰度呢就已經連咗線。咁我哋呢就打翻開嗰個 WiFi。咁我哋首先佢係咪連咗呢？因為我自己發覺呢，香港版小米盒呢，當你着咗佢之後呢，
佢嗰個連線嘅速度咧唔係咁快即刻連到，要等一陣間。嗱，其實而家都見到佢連到線㗎啦。咁跟住咧，我哋走翻去 MyTV Super 嗰度打翻開，等佢運行。跟住我哋咧就直接可以入去睇翻電視，因為之前我哋喺個電視嗰度啊嘛。嗱，佢而家未開，完全冇問題啊。咁譬如話轉台啊、各樣啊，我哋撳向下啦，咁我哋可以揀啦。嗱，就係咁樣用咯。即係話你固定咗佢之後，你會有驚喜啊！個驚喜就係話佢一開佢就開到噶啦。咁跟住譬如話開就開 TV 啦，試埋呢一個啦，試埋開 TV。咁跟住咧上邊有直播啦，我哋開翻直播啦，我哋睇到個 preview 就已經係得噶啦，即係嗰個簡短播放，咁就冇問題。咁譬如話嗰個ViuTV 啊，ViuTV 我冇試過唔得嘅，次次都得嘅。咁跟住咧，譬如話開開 TV 冇問題啦，開第二個資訊台，即係新聞台啦，即係佢咩都有嘅呢個全運會 OK。咁譬如話 Now 啊嗰啲得唔得啊？我哋走翻出去啦，Now 就得 Netflix 啊嗰啲都得噶啦，因為我呢個係固定咗喺嗰個位置咧，佢係唔會甩嘅，唔會甩嘅。好簡單咁樣就可以，大家可以教大家做得到。咁如果係睇電視啊嗰啲有問題啊，我估好多時都係喺嗰啲細節嗰度出問題咯。其實大問題就好少會有嘅，佢都係好簡單嘅啫。你總之喺香港，佢就一定開到。咁唔係太過熟，而自己走去改 VPN 路由器嘅呢，呢個就要多啲學習下啦。因為有時阿 Mr. Lee 都教唔到你咁多，因為個個都問我，咁阿 Mr. Lee 邊有咁多時間去解釋俾大家聽啊？所以大家睇多啲我啲片咧，嗱，Now 就開到嘅，咁細節嗰啲呢，就自己去慢慢研究。最重點就係話教你用呢一個 password 可以做得到全部嘢咯。嗱，另外都會講翻少少細節咧，就係有啲網友裝完咗之後呢，佢發覺唔係我想象中嗰個畫面。即係話佢會有啲古靈精怪嘅畫面彈咗出嚟，譬如話安裝唔到啊、error 啊。咁其實呢，我哋而家用緊呢一個VPN router 呢，佢本身都有個容量限制嘅。咁嗰個容量限制就係話你唔可以不停咁樣裝太多軟件上去。咁我自己個習慣呢，就係話唔會話裝一啲冇用嘅嘢，我淨係裝一啲有用。咁其實 VPN router 咧，佢可以做好多嘢嘅，真係好多，多到大家上網去睇下。咁但係咧，我哋主要我教嘅咧就係上網啦，可以睇到 WhatsApp 啊、YouTube 咧。咁我最重要嘅功能咧都係Open Cache 同埋呢一個 Password 呢兩樣。咁呢兩個，譬如話之前有教嗰個叫做 SSR Plus 咧。咁我而家新嗰啲VPN router 咧，我自己就唔裝，因為嗰個 password 已經可以代替到佢呢一個功能。咁同埋節省空間啦。咁其實我哋睇個空間喺邊度睇呢？我哋喺個系統，咁跟住呢有個叫軟件包。咁軟件包呢一度呢，佢呢度有一個叫剩餘 1.79 GB。嗱，我呢個我呢個路由器係好大嘅。咁但係一般嚟講呢，我諗你哋都係得1 G 應該都冇，可能得40幾 MB 嘅咋 MB。咁我呢個呢係特登係加大咗嘅我自己。咁我可以裝好多，因為我搞好多嘢啊嘛。咁你哋呢，就如果係裝埋嗰個 SSR Plus， 又裝 Open Cache， 又裝 Password， 我估你哋應該冇位㗎啦，冇位㗎啦。就算都係剩翻少少啦。咁所以其實嗰個 SSR Plus 咧就唔使裝，全部用晒 password。
咁另外呢，就係話定時要更新嗰個機場 link 啦，譬如話有時有啲用下突然間上唔到，就以為係個 VPN router 有問題，其實唔係嘅。我哋首先睇咗一啲最基本，就等於你屋企個水喉冇水啊，係咪個水龍頭壞咗啊？咁樣其實唔係，原來係制水啊。不過而家香港都好少制水㗎啦。咁即係話有時一環連住一環咯，咁我哋要睇埋其他咯。咁點解要更新個機場 link 呢？譬如話頭先我講嘅複製嗰個鏈接，咁本身呢個鏈接呢唔係固定咗嘅咩？嗱，其實佢有機會會改變嘅。而家我哋用緊嗰個機場呢，其實係講緊成幾百間，咁佢哋自己都嗰個競爭呢都好大嘅。咁以我所收到嘅風聲啦嚇，咁呢有時係另外一個機場去攻擊另外一個機場個 DNS，咁呢啲太複雜我就唔解釋啦。咁總之係會有人攻擊，咁令到嗰個機場運行唔到。咁佢哋嘅自救嘅方法呢，就係將嗰個叫做伺服器個名咧更改。咁更改咗之後呢，就會影響到我哋路由器嗰個 link，即係話收唔到。不過網站嗰度呢，通常都會發一個叫公告。咁如果你哋自己買機場嘅呢，就定時望一望需唔需要更新。咁一般嚟講呢，就好少會發生嘅。不過近上2個月我就發現好多機場都用唔到，我自己都好頭痕啊。咁啊，好多網友都指意我幫佢呢，咁我都好努力去做修正，咁我都搞得掂。其實而家個個都用得都非常之開心嘅。咁我總之你同我買，我就會有個 after service 俾你哋咯。咁你又開心啦，起碼都有人問啦。咁而我又賺到啲服務費用啦，叫做。咁大家好啦，咁各有所長啦。咁而家我只係想講就係話，機場有時你用唔到，就睇下係咪轉咗個地址。咁你改翻個地址，咁佢就得㗎啦。咁另外呢，就係話留意嗰個空間會唔會用晒，因為如果空間用晒嘅話呢，佢都係會零嘅，即係佢攞唔到嘢，因為冇位擺啊。咁所以我哋大家都要留意呢樣嘢。同埋，如果有時唔係成日翻上嚟，如果一翻上嚟嗰陣時，有時又上唔到呢，就熄一熄嗰個門口弱電箱嗰個光貓。咁我哋香港啊叫做 modem 嚇，咁佢哋叫做光貓。熄一熄佢再着翻，咁跟住 VPN 路由器呢，又係熄一熄佢着翻，咁就得㗎啦。咁另外對上嗰集呢，有人就話啊，李生你改完機之後，唔記得話俾我哋聽嗰個 WiFi 喺邊度改。咁嗱，我而家喺度講多一次啦，就喺嗰個左手邊網路嗰度有一個叫無線。咁喺無線嗰度呢，呢度有4行嘅，就第2行嘅編輯。咁喺呢度呢，我哋見到下邊個名稱啦，跟住喺無線安全嗰度呢，有個密碼嘅。咁喺密碼嗰度呢，咁你自己加翻你自己，記住要撳保存。好啦，保存咗之後，咁我哋只係改咗2.4G，我哋改埋個5G，咁啊撳編輯，咁跟住呢又係改名啦，跟住無線安全，咁啊跟住記住保存。保存完咗之後，仲要後邊呢度保存並應用都要撳一次，咁你嗰個新嗰個名呢，咁佢就會生效噶啦。咁其實呢，今日呢都同大家講咗好多嘅關於myTV Super 啦，又介紹咗3個新機場俾大家啦。咁同埋最重要就係話點樣去改善我哋嗰個上網嗰個體驗啦。嗱，我唔係會做得太好，但係我都會努力去做到最好，就幫大家。咁尤其是有幫襯我買嗰啲呢，我更加會係好細心去照顧佢哋嘅。咁都係嗰句啦，如果你哋喺改路由器嗰度會有問題嘅，盡量自己自學或者睇多啲我個片啦。咁如果真係搞唔掂嘅，你問我，咁我都會答嘅。咁總之唔識改嘅朋友，或者係啱啱嚟大灣區第一次睇我啲片，又希望搞一個路由器唔識搞嘅，
或者怕麻煩，李生幫我搞掂晒啦。因為其實李生幫你搞嘅好處喺邊度呢？我有 after service 俾你咯，即係話你有問題我咪跟你咯，因為始終你係同我買啊嘛。大家如果覺得我套片係幫到大家嘅，就幫我轉發啦，俾 like 啦。喺評論區嗰度讚下李生咧，因為李生俾人讚咧，我好開心。咁嚟緊咧，我盡快咧就會出下一集啦，希望咧就大家多多支持我。OK，再見啦，拜拜拜拜。